平時我哋成日聽到人哋講咧刷存在感呢一樣嘢啦，你會覺得係我哋驚唔俾人哋睇到啊，定係其實真係驚冇存在感一樣嘢呢？首先你分唔分得出唔俾人哋睇到同冇存在感嘅分別係咩啊？我覺得如果即係字面咁解冇存在感嘅話，可能譬如喺一 group 人裏面，你好似一個可有可無嘅存在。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俾人睇唔睇到係覺得被唔被人理解嘅感覺咯，人哋明唔明你諗咩嘅感覺咯，同埋如果冇存在感嘅話，我會覺得係冇得自我咯。因為如果冇乜存在感嘅人，可能佢會模仿別人啊，即係模仿一啲佢認為有存在感嘅人啊，有機會。但係如果你被唔被理解，其實你未必會想有存在感，但係你就係想被理解㗎嘛。咁如果係咁嘅話，唔被人哋睇到同唔被人哋理解有冇分別呢？定係同一樣嘢呢？你覺得？我覺得有分別嘅，即係如果我自己我會希望別人理解我，而我唔會有憂慮有冇存在感呢個問題，因為我本身好有存在感。係，即係我會可能希望有理解我嘅同伴咯，但係我喺一個 group 裡面有冇存在感或者被唔被睇到，我又好似覺得唔係太重要咯，對我嚟講。咁如果係工作上呢？因為有陣時喺工作上，我哋俾唔俾人哋睇到都好緊要噶嘛，都係牽涉到自己嘅升唔升職啊，呢啲咁嘅嘢啊，有關係噶嘛。但我覺得如果只要認真去，即係喺我自己嘅工作裡面或者我做嘢裡面，我會覺得如果我係好中意做嗰件事，而我係專注去做，而散發出嚟嗰樣嘢係人哋好難睇唔到。即係我自己咁樣認為係，其實你一定係會展現到出嚟嗰一個 energy 或者嗰一個熱情啊，嗰一個火花係一定展現到出嚟嘅。但係人哋理唔理解你做緊嘅嘢就未必喎，反而即係就算你幾 focus 做嗰樣嘢，幾專注做嗰樣嘢，人哋都可以未必理解。如果佢 focus 咗自己嘅話啦，你散發啲光出嚟啦，自自然有人會想理解你咯。係。呢個都係有關係，即係如果係咁樣睇法嘅話，就好似唔俾人哋睇到同唔俾人哋理解嗰個解決方法都係一樣，係嘛？其實都係要 focus 落自己想做嗰樣嘢，或者自己真係想行嘅嗰個方向咯。但係冇存在感呢？冇存在感係，我覺得某程度上可能嗰個人會唔會係未必揾到佢自己，或者未必知道佢自己想行嘅方向係點樣？即係可能佢純粹係而家有一啲咁樣嘅 task 我就做啦，但係佢可能對於點解要做嗰個 task 啊，或者佢對於自己嘅當你喺工作上可能佢嘅 career path 其實都未必太清晰，而所以會有呢一個想被看見嘅感覺咯，俾人知道佢係喺度嘅感覺，會唔會係咁呢？因為我以前間公司就係你點樣都要。即係譬如啦，開會啦，就要點樣都要出聲啦，即係明明冇問題都要有問題啦，咁樣先俾啲上面啊好似專登要做一啲嘢出嚟，係啦 management 嗰啲人睇到有你呢個人存在嘅，無論你問啲問題咪白痴啊，即係啱啱之前講過啊都好啊，點樣都要講啲嘢出嚟嘅，呢啲我就會覺得好似刷存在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呢個就係我要俾人哋睇到我喺度嘅咁樣，我喺度做嘢嘅咁樣，我有好專心開緊會㗎咁樣，咁你就會俾我就會覺得好似喺職場上嘅話，呢啲係需要喎，好似。我諗起有啲似以前會考嘅小組討論喎，即係咪？I agree with you 咁樣嘛？I totally agree with you。即係有啲似我哋一直讀書啊，去 train 我哋翻嚟係要咁樣做嘅咧。你考試嘅時候都係考你有冇存在喺呢一組裏面而有貢獻咁樣嘅啫喎。係嘅，我只可以講就話。好似社會係需要呢啲嘢咯，好似係啦。咁但係而家我咁樣又諗一諗喎，如果我好投入嗰個會嘅話啦，就講翻頭先嗰個例子啦。如果我真係好中意我自己份工嘅，好投入每一個會嘅，我好投入嗰個會嘅，其實人哋講嗰啲任何嘢都好啦，其實你都可以揾到裏邊啲嘢去，你應該有回應嘅，係啦，咁樣咯。係，我都認同呢個，係啊，係咯，即係等於如果你係好中意做嗰件事，或者你係真係。
譬如你好熱愛呢份工嘅，嗯，你係有認真去聆聽嗰個會入邊講嘅內容嘅話、suppose 你都係會有 feedback 嘅喎，應該。即係你會有一啲你自己嘅可能回應又好、反思又好，或者可能你一啲 comment 都好，應該都係會有 interaction 嘅。係。咁其實如果我唔講打工啊，咁我講去而家啲 freelance 啊、KOL 啊、YouTuber 啊咁樣嗰啲，我其實可以講話，我每出一條片都好啦，其實我都係刷緊存在感。都可以咁樣講，但係只不過個分別就係、究竟我好想出呢一條片打啲 message 俾觀眾啊，定係我純粹係求其，喂，我點樣我都要刷一刷存在感，我出條片先咁樣。1、3、5都要出片。係啦，呢個就係嗰個關鍵性咯，我會覺得。我都覺得係。即係都係嗰句，如果你係有心做嗰件事，就 suppose 係會被看見咯。係啦，如果你就算即係我會覺得，可能你 up 一條片，如果你係真係想帶出個 message 嘅，觀眾都係感受到。係啊，真啊，即係好似我哋之前講嘅辛苦晒嗰個 topic 咁樣啦。咁都係嗰句啦，有心就會人哋 feel 到咯。真心咯，係啊，真係真心咯要。咁不被理解咧？不被理解係就算你好用心。我嘅解讀啊，係就算你好用心去做咗一件事，都未必會得到別人認同，或者人哋唔知你做緊咩咯，有機會。咁我有個問題啦，咁點解要俾人哋理解啊？你自己理解你自己咪得咯？其實可以㗎。咁如果有人理解就好 appreciate 咯。但係你最緊要係自己理解自己做緊咩。其實自己理解自己就 OK 㗎啦。有陣時你想人哋理解係因為可能你自己都唔係真正好理解你自己，所以你先想人哋 support 咯。或者其實 even 你理解自己，但係嗰樣嘢好似同社會嘅價值觀或者共同嘅理念啊、共同嘅思維未必係好一樣嘅時候，你都會希望被理解或者被認同，而感覺自己好似係啱，即係好似有啲係。我只可以講，如果係咁嘅話，就係關於自信心問題啦。如果你對自己嘅所有諗法，又或者你對即係唔使對自己諗法啦，總之對自己好有信心嘅，你好相信自己嘅所有決定、所有嘢、所有諗法嘅，咁就唔會有想俾人理解嘅呢一樣嘢咯。不過調翻轉喎，我覺得如果你喺冇得到別人理解嘅情況下，你都可以好堅持自己做緊嘅嘢，而你相信嗰一樣嘢嘅話，其實呢個都係一個考驗嚟嘅，即係你啱啱講嘅嗰樣，可能你會有猶豫，但係猶豫唔緊要嘅喎。其實可能最後你都係翻嚟，你係認同自己做緊嘅嘢，忠於自己。係啦，咁其實呢一個都係少少嘅考驗咯。而認識自己究竟其實係咪真係咁堅定？challenge 咯，challenge 下自己咯。咁如果你話兩性關係上咧，其實都好成日都會發生呢一樣嘢。我好想我伴侶理解我啊，跟住就如果好似佢唔聽我講嘢啊，又或者我講完啲嘢佢都冇乜反應啊咁樣，咁你就會想尋求多啲喂，聽下我講嘢啦，咁樣呢啲會唔會都算係想被你嘅伴侶理解呢？但係我覺得如果係親密關係，即係可能你嘅伴侶啦，suppose 係你最好嘅朋友啦，你嘅屋企人啦，都係可以同你 enjoy 伴侶關係嘅生活嘅人啦，咁呢一樣嘢我又反而覺得係，就算你唔認同，你都係需要理解嘅喎。就算你唔認同佢嗰一套做法，但係你都會尊重佢咁樣做咯。尊重咯，係咯，我會覺得係。係啊，你未必係要我理解你咁樣做，我未必要認同嘅，但係我理解喺你嘅 position，你係想咁樣做，我理解我都支持嘅，但係我係咪一定要？即係如果調翻轉我嘅做法係咪咁呢？我未必係咁，但係我會尊重你嘅做法咯。可能嗰個理解係接近係尊重，係尊重，我會覺得係尊重，尊重好緊要，係啦。就算可能我平時講埋啲無謂嘢都好啦，但係我都會聽㗎。喂，專心啲咯，係咯，唔好似遊魂咁咯，係嘛？你講緊咩？咁冇存在感咧，應該講你有冇試過有呢種感覺，覺得自己冇存在感？少啲，其實我都冇。前面嗰兩個我有，我有嘅，我都幾被理解，都會有呢個感受嘅。即係有時你講嘅人哋未必明白，但係存在感呢樣嘢又好似我諗起一樣嘢，即係可能如果存在感呢個問題，我會諗到嘅係 Coco 嗰出電影咧，唔知有冇睇過？有。係 Coco 嗰出電影入邊咧，有講到即
即係去到第二個世界啦，死咗之後，如果別人忘記咗你，即係呢個世界已經在生嘅人已經冇人記得你，咁你就會喺另外一個世界裏面消失。即係我覺得個存在感係咁樣咯，係有冇人記得你？但係我會覺得好似係，如果 compare 翻不被看見同埋不被理解啦，即係好似比較再深層啲嘅問題。你頭先講到生死啦，人哋會記得自己啦咁樣，咁好似就係可能係年紀再大啲嘅時候先會有呢種感覺啦。即係好驚身邊啲人都唔記得咗佢係邊個啦。係會唔會係咁呢？頭先我哋講不被看見、不被理解、冇存在感，其實呢個好似一個嘅過程咁樣啊。開頭就係冇人理解你，係啦，冇人理解、冇人看見咁樣，咁跟住去到再後啲啦，再慢慢好似覺得人生過咗一大橛啦咁樣，咁慢慢冇存在感呢一個感覺，會唔會無啦啦會慢慢出嚟呢？咁即係如果係年紀大咗之後冇存在感，會唔會係可能佢年輕嘅時候都曾經有好多一啲 creative 啊，或者係好多貢獻啊，或者佢會覺得自己做咗好多嘢，但係去到某一個年紀嘅時候，可能會開始停咗啊。喺佢認知嘅世界裏面，冇一啲覺得有突破嘅位啊。然後佢會覺得好似慢慢嘅衰落。好似自己已經喺呢個世界上冇後生嘅時候咁多 input。我最近上堂咧，有聽到有個年紀算即係比較大嘅同學啦，咁佢都即係對我嚟講，佢都係喺人生裏面都應該係有啲成就，即係 at least 佢讀到博士嘅學位，我冇啦。咁我覺得都幾犀利嘅喎。咁但係原來都會有一啲唔滿足嘅喎，對於自己可能。你講個存在感問題會唔會係去到真係去到一啲年紀嘅時候，你覺得冇得再高啊？各位，冇得再高之餘，慢慢退步。係啦，慢慢退步啊！你會覺得自己好似越嚟越跌落去咁樣。我覺得呢個係自我價值問題咯。而自我價值嘅問題，其實去到咩年齡都會有嘅呢一樣嘢。咁但係只不過就係可能去到年紀大嘅時候就會覺得其實即係後生你仲可以衝啊，你仲可以去做啲嘢啊，passion 啦，係啦，去做啲新嘢出嚟啊。咁但係去到年紀大嗰陣時就會開始覺得自己已經一嚟自歐咗啦，又老啦，覺得好似我做啲乜嘢都唔得咯，會有呢種感覺咯。唔知會唔會係咁樣啊？因為喺我哋認知裡面嘅自我已經 support 唔到你所面對緊嘅嗰個處境，係，咁可能就要喺其他地方去揾翻一啲可能你講嘅存在感出嚟啦。年紀大就唔係冇價值嘅一樣嘢，價值係自己俾嘅，我會覺得。可能去到年紀大嘅時候，我哋有第二個體會，咁一定會嘅。完。